世間所有嘅事都要我哋去做選擇，正如一份感情注定要消失嘅時候，你唯一可以做到嘅就係忘記佢，或者令佢忘記你。我係一個獵妖師，有一日師傅要我上山去捉一隻鳥。後來我先至明白，師傅要練嘅唔係我嘅功夫，而係我嘅心。因為妖最可怕嘅地方唔係殺人，而係另一個人迷失自己。我叫小倩，你呢？點茶？係咩嚟㗎？咁好食嘅？糖果。我要食一世。我買唔起咁多俾你喎。以後邊個俾我食，我就喜歡邊個。人同妖唔可以喺一齊，咁你殺咗我，殺啦！從今以後，你唔會再有痛苦，因為你唔會再記得我。燕赤霞，用最後之神兵插去死穴。同我斬咗手，當神兵咁封住佢。快！等我衝破封印之日，就係你哋獵妖師滅絕之時。冇咗手唔緊要，我冇咗3個師兄弟。燕赤霞，你唔配做一個獵妖師。終於明白，人同妖係唔可以喺埋一齊。我決定用唯一嘅神兵封住佢所有關於我嘅記憶，等佢再記唔起我哋呢一段感情，令佢永遠忘記我。但我諗唔到，當個年青人走上黑山嘅時候，小倩同我嘅一切又要重新開始。
靚仔，你做咩啊？偷水？我冇啊！冇偷，帶佢翻去。呢個偷水，執埋嗰啲嘢，帶佢走，等陣嚟知死。村長啊，啲工具古靈精怪，都唔知我哋搞乜嘢。帶咁多古怪嘅工具出嚟，分明係打我哋水嘅主意。斬咗佢雙手出嚟！吓！你哋呢條係咩黑山村啊？簡直係黑心村！你哋太過無法無天啊！我真係估。村長分手會好啊！好啲啊！村長啊！分數啊！村長，佢天下你嚟做乜嘢啊？唔係嘅，哎！你叫咩名啊？我叫寧采臣。寧采臣啊！我哋黑山村呢，就以燒呢啲泥罐而聞名於南方。而家因為冇水，所以你見到嘅只係剩翻啲泥土咋。嗰啲窯已經荒廢咗好耐，連呢啲畜生亦冇辦法養啦。以目前嚟講，我哋最緊要就係揾到水源。係啊，我哋已經寫咗好多封信俾縣衙大人，求佢哋嚟救我哋。你今次嚟到，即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啊，寧大人。啊，唔敢當，唔敢當，我只係縣衙嘅工匠。你哋叫我寧采臣啊？你係衙門派嚟嘅，咁就係大人啊嘛。係啊，寧大人。誒，你哋村裏面都掛住呢啲嘢，有咩用㗎？負責啊嘛，梗係辟邪用噶啦。我哋係求雨用嘅，求雨用嘅。嘿，大家過嚟啊！大家過嚟啊！睇下寧大人，寧大人就係我哋嘅救命恩人啊！唔敢當，唔敢當。各位鄉親，我寧采臣向大家承諾，等陣上山一定揾到水源，否則我永不下山。好，安靜。哎呀，大人，我哋全村嘅村民都要多謝你啊！啊，不過有一件事需要你哋幫忙。請隨便吩咐。揾水源唔係我一個人嘅力量可以做到，我希望揾多啲年青力壯嘅村民，等陣同我一齊上山。上山！有咩問題啊？只要寧大人肯上山，咩問題都冇。唔使送啦，翻去啦。寧大人，等等，我叫天涯，我同你一齊上灘。好啊，人越多越好。啊，點解呢班人全部都戴住腳鏈嘅？佢哋都係犯人，村長等佢哋將功贖罪。寧大人，我細個嗰陣，我爹同我哥成日帶我上山嘅。呢條路我成日行嘅，但係咧唔做啲記號啊，真係好容易蕩失路嘅。你等我一陣吓。啊，係啊。如果唔係有你帶路，我肯定都會蕩失路噶。你放心咧，有我哋唔會錯嘅。我哋行啦，走，小心啊，唔好跌落去啊！我隻腳啊！咁落去啊，仲未搵到水源之前，我哋有殘廢啊！少少事呱呱叫，幾時捱到上山啊？我睇都係將佢哋啲鎖打開先，咁樣佢哋會好行啲。唔得，佢哋只不過犯咗啲小事，唔應該受呢種懲罰。咩小事？佢哋都係殺人犯。殺人犯？如果我哋唔係死囚啊，邊個同你呢個傻仔上山啊？冇嘢嘅，小心啲就得嘅。其實咧，你要小心嘅，唔係佢哋嘅，係山上邊嘅。山上嘅咩啊？
冇嘢，小心啲就得㗎啦，小心啊！令大人，你睇下。再挖深啲啊！挖深啲啊！你睇，我哋沿路行嘅時候，一路都係枯樹枝，但係呢度周圍都係新鮮嘅花草，應該唔會缺水。對，我諗我哋好快會揾到水源。咁好啦！啊，你幫我睇住佢哋。你放心。喂，唔好偷眼。請你食糖果啊！大人，個天咁怪嘅，唔知道啊！落山啦，天都就嚟黑啦，仲留喺度做咩喎？你傻㗎？落山咪仲遠？有咩地方可以避下㗎？前面有座寺廟，快啲執嘢，我哋走啦！快啲！快啲啦！你行啦，我嚟得。哦，快啲！有水啊！前面有水啊！有水啊！有水啦！嚟，幫下我。真係水啊！飲唔飲得？啊！呢個做乜嘢㗎？我想量下呢度啲水有幾深，話唔定呢度就係我哋要揾嘅水源啊！啊！你哋今日嘅收穫真係唔錯。佢哋咧？啊！我去揾佢哋，唔可以俾佢哋走啦！
你怕咩啊？我好醜樣咩？唔係，姑娘，你做咩啊？做你哋男人最中意做嘅事啦。嘿，姑娘，唔好咁啦，你唔可以咁噶。我家老老講過，要對客人熱情噶。你唔中意啊？唔係，我未試過咁噶。我聽到啦，你未試過咁樣，但唔代表你唔喜歡。你會中意嘅。啊，姑娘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你好壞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係咩嚟噶？乜嘢咩嚟噶？哦，護肉辟邪嘅。你攞嚟俾我睇下。哦，嗱，除落嚟啊！哦，俾你。啊！唉！食幾多都冇用，我一樣打落嚟，咩都嘔翻晒出嚟。死我啦！係塊爛肉嚟啫，使唔使連命都唔要咁跳落去啊？你咁傷心，情人送㗎？係娘親生前留俾我唯一嘅嘢。喂，你望住我。如果你唔望住我，即係怪我整爛你塊肉咯。我冇咁諗喎。殺人犯啊！佢哋俾妖怪殺晒啊！嘿，天啊！殺人啊！走啊，姑娘，走啊，走！這班下次先收拾你哋。呢個道士啲法力都幾犀利㗎喎，使驚佢？
唔好行嗰邊啊！行呢邊啊！誒，點解又翻咗嚟嘅？我都同你講過噶啦，我做咩啊？胡鬚佬仲喺附近。吓？跟我嚟。啊！佢會翻嚟噶，坐低。黑山呢度真係千奇百怪，我哋就一直坐喺度，唔搵啲嘢做啊？做咩啊？奇怪啊，點解一啲味道都冇㗎？咩味道啊？佢都係個好人嚟嘅。唉，算啦。嘿，姑娘，做咩啊？嗰個殺人狂可能仲喺附近，你千祈唔好撞到佢啊！我哋等多陣啦，呢度比較安全。你真係好怕死啊！你叫咩名啊？寧采臣。我叫小倩。哦。請你食啲嘢。咩嚟㗎？糖果，好好食㗎。你中意食啊？嗯。俾晒你啊！下次唔知我仲有冇機會可以再請你食糖果呢？喺度走咗成晚，有啲攰啦。天光叫醒我。
喺度，你想有嘢食，吔屎啦你！你有冇翻出嚟？你等你有名出嚟先再講啊！老妖怪！你成日喺後面嚇人㗎。你咁大膽，一個人翻嚟攔藥子都唔驚，驚我嚇你？你啱啱放落水嘅係咩嚟㗎？係水雷。水雷？誒，唔好拉，一拉就會爆㗎啦。咁厲害？如果我冇估計錯誤，水源會由缺口分流，到時候黑山村就有水用啦。寧采臣，你咩都唔好理，唔好出聲，無論見到啲乜嘢都當睇唔到，聽到未？點解啊？你想有命離開攔藥子，就照我說話做。你話我哋兩個嘅感情點解會特別好啊？嗱，梗係啦，因為我哋都投入同一個人小倩啊嘛。啊，唔怪得老老成日讚小倩啦。你睇人哋晨咁早就有嘢食啦。小倩，你咁樣叫我哋以後點算啊？你哋嚟遲咗啦，佢係我嘅。點解仲有氣息嘅？咁同我爭嘢食，冇大冇細。你笑咩笑？老老最唔滿意嘅就係你，成日都揾唔到啲好嘢俾佢食。佢叫我好好咁教訓你，仲企喺度做咩啊？仲快啲走，幫佢老人家揾啲好嘢翻嚟啊！寧采臣，快啲走，佢哋會殺你㗎！呃我哋？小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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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嚟呢度做咩啊？走！放開我！放開我啊！你係邊個我唔想知，你一生係死我唔想嚟。總之你唔可以留喺黑山。如果啲妖怪食咗你，到時變得有氣有力，我就麻煩啦。放開我！放開我！
想死嘅就冇亂喐。嗰個人呢？邊個？佢叫寧采臣。佢已經俾你食咗，你唔記得啦？咁你點解要救我啊？如果你再害人，我一定殺咗你。我知你係一個獵妖師，冇咁輕易放過我。今次你救咗我，好多謝你，我唔會忘記嘅。咁你最好唔記得。我叫你唔好亂喐㗎啦！我知道你唔會殺我。你信唔信我真係殺咗你啦？你而家比我仲危險。點解？我都唔會殺你嘅。胡修佬，舒唔舒服啊？誒，點解你淨係綁住佢一隻腳嘅？你唔覺得佢咁樣會可愛啲嘅咩？走啦！對唔住啊！嚇？冇啊！之前話你怕死，係咩？其實你一啲都唔怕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返嚟救我。其實我係怕㗎。咁你又返嚟？你而家有咩打算啊？我決定落山啦。落山？誒，你仲有冇糖果啊？哦，有。啊，小倩，你同我一齊落山啦。而家我都已經揾到水源啦，可以帶你落山睇下。你真係想帶我落山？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外面好大㗎，比起呢個黑山大好多，而且仲有好多好食嘅糖，仲有好多好好玩嘅嘢添。使唔使同我一齊去啊？做咩啊？天就黑啦，點解我嚟啊？嚟啊！好。你做咩走得咁快啊？快啲！你快啲帶個靚仔返嚟啦！小倩啊！快啲！落山啫嘛，做乜跑咁快喎？跟我嚟啦！你去邊啊？小倩啊！小倩，你點解要跑咁快啊？風大啲啫嘛！咁多啦！快啲帶個靚仔返嚟啦！做咩啊你？我想俾粒糖你啫嘛。一粒糖就想氹我走？你當我係咩人啊？唔係啊，你唔好誤會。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我哋頭先唔係講好咗嘅咩？你快啲走啦！你咩啫你？你點解會同個天一樣，話變就變？我就係變啊！你走啊！我唔走。你走啊！我肚餓啦，帶個靚仔返嚟！小倩，老豆嘅説話你都咁唔聽。
人翻嚟啦！講真㗎，林大人冇咁短命㗎啦！點啊，李大人，大人，李大人多謝你啊！我嚟黑山村已經有水啦。係真㗎。誒，不過村長啊，開心還開心，都唔應該太浪費水。嘿，唔好浪費水，唔好浪費水。而且同我上山嗰幾個人都唔見咗。嘿，佢哋抵死㗎嘛？唔係，成大事一定要有犧牲嘅，唔好講啲唔開心嘅嘢啊！鐵牙，之後翻咗嚟啊！鐵牙，你冇事啊？村長，佢同隻妖怪乜妖啫？睇下你自己污糟成咁啊！去沖翻個涼先啦！黑山村已經有水啦，去！唔係啊！妖怪！大人你講得啱啊！飲水要思源，我哋真係唔可以浪費嘅。今日嘅慶祝只可以到天光為止。嚟啦！唔好啊！講，點解要放過佢啊？露露，我再幫你揾啲好食㗎。你中意佢啊？我只係唔想傷害佢。露露，你講過，我哋同人最大嘅分別，就係要可以做自己喜歡做嘅事。我有講過咩？我又真係有講過啊！不過喺呢度，我所講嘅每句說話，都只有你哋聽嘅份，絕對唔可以攞嚟用。喺呢度，喺呢個難日子，喺呢個難日子就只有一個字，呢個就係我。你哋永生永世都不得投胎，你哋就安心好好服侍我呢個字啦。開心啲，再飲啊！恩人啊，我再敬你一杯啊！村長，我已經飲咗好多啦。啱啦，呢個係我侄女啊，坐低先，叫凌大人敬我哋恩人一杯。啊！凌大人，我敬你。冇，我真係飲唔到啦。我先飲為敬啊！好酒量啊！凌大人啊，呢樣嘢好好食噶。我自己嚟，唔使啊，等我嚟啊！你慢慢食啊，好好招呼大人。哎呀，好啊！凌大人，你喺度望咩？冇咩。你食啲啊！你知唔知我而家最想食咩？糖果。咁好啊，我幫你去揾。唔使，我去，我自己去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急啊，去廁所。去廁所揾糖果。小倩，小倩，小倩，企喺度。你對我有啲誤解啊！其實我係一個好人嚟㗎。我都見到你喺蘭若寺殺人啦。你睇錯啦，我哋通通都唔係人。你亂殺無辜，你先唔係人。我個樣可能生得令你誤解。你聽我講啊，我係一個獵妖師，我殺嘅通通都係妖。你呃人？我呃你做咩啫？你話你殺嘅都係妖，唔通小倩都係妖啊？佢係，佢絕對係。佢先唔係妖，佢絕對係。佢唔係，佢係。唔信你放我落嚟啊！我攞個照妖鏡俾你睇啊！攞嚟。我點攞啊？我幫你攞。你識用咩？哦，
你想呃我放你落嚟就真。阿屁！你唔敢面對現實就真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叫你蘇醒，唔係叫你斬醒啊！算罷啦，劍你都未揸實。嘿，騙子，你去邊啊？你仲話唔係呃我放你落嚟？天地有道，乾坤者法，我借。唔得，再借。你自己睇下，蘭若寺其實係一隻千年樹妖所變成嘅，你唔捨得走出嚟，已經算夠運。唔使諗啊，落山條路喺嗰邊。你要邊啊？我先唔信你呢啲呃人嘅法術，我自己去揾小倩。你咪傻噶！我都話佢哋係妖啦。你唔係中意咗佢係嘛？唔關你事。點解唔關我事啊？你玩唔起噶，你忘記咗佢啦。我做唔到。你唔再及早回頭，你就玩完。蘭若寺點去？妖！鬼迷心竅。好，你要死我唔俾你死啊！去蘭若寺條路喺嗰邊，去啊！祝你一路平安，英年早逝。小倩，小倩，寧財神，我係妖。我知道。要唔要？我帶你離開黑山。嚟，我行唔到。我孭你。小倩，點解你個身會咁凍嘅？我中咗老老嘅妖術，你唔好望。如果你望，我哋永遠都走唔甩。寧財神，你放低我，自己走啦。放低你，我寧願死喺黑山。喂，中咗妖術啦！林兵鬥者正。孽海無涯，燕赤霞，你想唔到我㗎。今晚先喺呢度安頓，天一光就走。你放心，佢哋唔會發現你係妖。
小倩啊，呢度有啲亂啊，你委屈啲，聽日揾間好啲嘅客棧。等陣啲火着咗就會暖噶啦。覺唔覺得好啲啊？我再去揾啲御寒嘅嘢嚟，咁樣好啲咩？如果咁樣，會唔會仲好啲啊？寧財神，你真係要帶我走？你唔怕我係隻妖咩？我怕窮，但係我又一直好窮。我又怕無聊，但我每日都咁無聊。或者呢啲就係我嘅命，越係驚嘅就越同我有緣。不過我真係有啲擔心，你會好似其他女妖咁食人㗎？我哋唔食人㗎。但係嗰日你嘅朋友喺蘭若寺唔係將黑山村嘅村民都食晒咩？佢哋唔係要食人，係要吸佢哋嘅元氣。我知道嗰班人係無辜㗎，但係如果佢哋唔起歪念，就唔會發出嗰種味道，咁姥姥就唔會聞到，更加唔會俾我哋捉到。我身上冇你哋所講嘅味道啊嘛。寧財神，你係個好人，我哋都係身不由己㗎。當年姥姥被靈妖師封印住，元氣大傷，佢就用法力控制我哋，去吸取人嘅元氣，幫佢打破封印。如果我哋唔敢做，就有挨打，甚至會被打死。放心，我一定會帶你離開呢度。以後你唔會再過啲咁嘅日子。小倩，你點啊？你係咪傷得太重啦？我去揾大夫，我去揾藥。係姥姥落嘅咒，冇用㗎。我諗到啦，你吸我嘅元氣啊，咁你就會好返。吸啦！有冇好返啲啊？如果你仲想要，我諗我仲頂得住㗎。嚟啊！你笑咩啊？我聞到啦。咩啊？你而家都有嗰種味道啦。咩味道啊？
你來唔係啊？天就係地，顛倒乾坤。老妖怪，原來係咁。破你個陣！哇，頭暈添！死老妖怪，你估可以揾到我一世咩？你醒啦，我去揾啲嘢食翻嚟。唔使神。啊？冇嘢啦。聶小倩，等我攞啲黑狗血破你，我就唔信你唔應認。乜你好驚我咩？我又唔會食你，你又唔係人。露露，你放過我哋啦！乜你以為我會害你啊？你講呢句說話，就真係傷透我個心。雖然你係不辭而別，但我就冇你咁狠心。我今次嚟係送你㗎。咁多年嚟，你都迷惑過唔少嘅男人，依家你卒之揾到一個令你迷戀嘅，我真係羨慕。我係真係為你高興㗎。不過你唔記得咗一件事，你嘅狐狸真身仲喺南藥寺，冇咗佢，你邊度都唔使去。大俠，乜你仲未死啊？太好啦！廢話，小姐喺邊度？佢走咗。走咗？嗯。你一個人食咁多嘢？我餓啊嘛。呸！點解有兩對筷子啊？講大話！你成晚同佢喺埋一齊。你同佢做咗啲咩嚟？我哋食膽包天啦你！咁大膽！有妖氣！除咗小倩，仲有邊個喺度？冇第二個啦！弊！我唔俾你傷害小倩。快啲翻上你個黑山，唔好留喺度。唔到你管，唔到你間，走！唔到你管啊！寧采臣，寧采臣，整乜嘢啊？行！阿屁！淋狗血有個屁用咩？你越掙扎就越痛，行！
夏雪風雷，你想點？我諗緊，妖孽分走！你似咩啊？成世人都咁失敗，就因為你好壞不分，成日同啲妖肉喺埋一齊，你無藥可救。咁啊點啊？你咪想打噶？你夠我打咩？我呸！我唔夠你打！呸啊！呸！你無端白事嚟做乜嘢啊？我嚟打救你啊！你有咁好死？等我收隻妖，再同你試。你睇下，我單手打贏你啦！呸！有種你就斬落嚟！夏冰，做嘢。係。妖怪！小倩，我嚟救你啦！妖怪！村長，我一早講過佢係妖怪嘅咧，而家好咯，天下太平咯。陳記，有我啊！村長，你睇你隻手啊！咩嘅？點解咁嘅？村長，阿冰，佢哋中咗妖毒。我塊面點啊？大家靜一靜，村長，集合所有村民，我哋有辦法。哎呀，慘啊！點解塊面會生啲咁嘅嘢？村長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我哋會唔會變成妖怪㗎？村長啊，你快啲諗下辦法啦！大家冷靜啊，保持安靜。我有嘢要同大家講，呢啲嘢係同嗰啲血液有相通嘅。只要我哋越衝動，佢就越生長得越快。所以我哋要盡量咁保持冷靜啊！哎呀，你
你點解冇生嘅你？咩冇啊？我生咗2棵椰菜花喺下低，都唔知幾痛啊！大家唔好嘈，大家唔好嘈啊！呢啲唔係解藥，清除唔到你哋身上面嘅妖毒，但係可以暫時壓住呢啲花草，唔俾佢哋生長得太快。你哋飲嘅水裏面有毒，係山上一隻千年樹妖嘅精血。只要消滅樹妖，你哋嘅毒先可以徹底清除。但係邊個嚟對付呢個樹妖啊？我阿哥夏雪風雷，佢係最犀利嘅獵妖師。夏雪風雷，我欠你嘅，我還。你還咗啲乜嘢？斬翻我隻手，唔夠嘅話，斬夠2隻。我知你要上黑山，我做你前鋒，就算睇你死，我都可以。你睇你似乜嘢？為一隻妖，搖尾乞憐。燕赤霞，你真係死性不改啊！我點樣死性不改啊？我咪一直守住喺黑山咯。你守住係妖咋？燕赤霞，你到底係咩人？我同你有咩關係？我係人，你係妖，我同你咩關係都冇。喂，你唔認得佢？佢為咗你，搞到人唔似人，鬼唔似鬼。你而家同我講你唔認得佢，我講你聽，佢就係你嘅情人。你講夠未？唔會嘅，你個死廢柴喺度亂咁噏，你咁呃我咬死你！行開！你放我出嚟啊！我咬到你體無完膚！你望咩望？等我咬死佢之後，下一個就係你！聽到未啊？妖真係妖，其實你心裏面早會有數啦，無情無義，無心無肺，養熟噶，咪好似你咁咯，出賣同門，欺師滅祖，人神共憤，神憎鬼厭。燕赤霞，到最後你得到啲乜嘢啊？其實我本來想用你嘅血嚟製我把刀，然之後再上山對付樹妖。但依家我改變主意，好似你咁嘅廢柴，連妖都嫌棄你，殺咗你，整污糟我把刀，你咪好中意佢嘅？依家要你親眼睇住佢灰飛煙滅。我要死一世。
你一齊上山。唔使啦，我可以幫你啊！你幫我收屍啊？其實都冇屍可收，等我一把火燒咗蘭若寺，同樹妖同歸於盡，咁就最好結局啦。入門嗰陣同你講過，可以流血，可以流汗，就係唔可以流淚。作為一個獵妖師，絕對唔可以動情。如果唔係，就好易犯錯，就好似燕赤霞咁，最終只會害人害己。我知道啦，哥。小倩，小倩，你天啊！小倩係咪喺裏面啊？呢度冇小倩，只有妖怪。走，哦，走，小倩，走！放開我啊！我警告你唔好學我講嘢。我嚟揾小倩㗎。咪神諗。你明知佢係妖，仲去救佢？我唔理佢係人定係妖，我一定要救佢。唔准去！對唔住。小倩，小倩，喂，放我落嚟先啦。小倩，寧財神，我一定會救你出嚟。你做咩啊？唔好啊！你只要斬錯任何一條紅繩，小倩都會馬上灰飛煙滅嘅。放我落嚟先啦。唔得，你係嚟捉小倩嘅，唔可以放你落嚟。你個死白痴，你唔會搞掂呢個五行法器㗎。你唔好再耽誤時間。只要所有銅錢流晒落去嘅話，小倩就會馬上消失。放我落嚟啊！唔好望啊！快啲啦！快啲啊！小倩，點解你哋自己人打自己人就咁犀利？你哋有咁大嘅本事，點解唔用嚟對付樹妖？而家就嚟大難臨頭啦！如果唔消滅樹妖，呢度所有嘅村民都過唔到聽日。我可以放過一隻無辜嘅妖，燕赤霞，你會唔會去救呢一班無辜嘅人啊？我哋天黑之前要趕到蘭若寺，快啲！你係咪真係要上黑山？你知啊，蘭若寺會見到啲咩㗎啦？一隻千年樹妖，兩條好毒嘅蛇妖，數之不盡嘅妖怪。你唔好再嚇我啦，我已經好驚㗎啦。不過小倩嘅真身仲喺嗰度，我一定要救佢出嚟。寧財神，唔使擔心我。只要攞翻你嘅真身，等你離開樹妖，從此唔再受佢控制，我死都甘心。之後。
初被封印嘅時候，最後一眼見嘅就係你。今日我自由啦，第一眼見到嘅又係你。我爭啲以為時間冇過添，不過你老咗啦。再老唔過你嘅千年樹妖。你唔記得咗？我叫木基啊！咁多年嚟，我都有個願望，就係希望可以挖你個心，飲你個血。我真係估唔到你對我咁好，居然自動送上門。我真係好想睇下你個死樣啊！咁臭嘅咩㗎？殺手鐧，我啲同治療，你仲係咩？珍藏咗幾廿年㗎啦，好冇飲啊！哥，不枉腦腦咁錫你，你連新歡舊愛都帶晒嚟俾腦腦啊！嚇！你呢個叛徒，永遠離唔開藍藥子。寧采臣喺水池底打一發仗，去揾少善真身。海天眼，臨兵鬥者陣列在前。寧采臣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我頂唔住啦！咁凍嘅？
記住，小倩喺我體內。如果我要死，佢都一樣要死。喂，呢個法杖點開㗎？臨陣鬥兵，列陣在前，開！你哋唔係好快嘅咩？小倩，你係小倩？小倩，嚟啊嚟啊，我帶你走，嚟啦！透過我帶你走。打係個身，痛係你嘅心，呢種感受係咪好難受呢？我呸！你個老妖怪！你話我老？好過你想老都冇得老啊！你係咪好想走啊？咁我就叫你個男人送你一程好嗎？燕赤啊！
我就要你親手殺死你最心愛嘅女人！老妖怪！小倩，落地救姐！趁你在前！趁你在前！神兵，煙茶、糖果。咁你殺咗我？老妖怪，我要同你同歸於盡！燕赤霞，對唔住，要你記翻起我。如果俾你再揀多次，你仲會唔會要我忘記你？我知道。快啲走啊！難道只係樹妖嘅幻術？樹妖冇咗，呢度一切都會消失。寧采臣，快啲帶小倩離開蘭若寺。我哋走啦，小倩，走啦，走啦，哥，再唔走就嚟唔切噶啦，小倩，走啊，走啊！
秋神，我唔走啦。燕赤行係啱嘅，我哋冇辦法喺埋一齊。唔會㗎，我已經揾到你嘅真心。離開蘭若寺之後，我都仲係要將我嘅真心放低，等我同蘭若寺一齊消失。可能之後我哋仲有機會見面，或者嗰陣我唔係一直要。放低啦。咁我唔走，我留低，一齊同生同滅。你快啲走啦，蘭若寺要消失啦。我放唔低，我放唔低，放唔低。你肯為我犧牲自己？我知道。小事，小事。係咩嚟㗎？咁好食㗎？糖果。以後邊個俾我食，我就喜歡邊個。人同妖永遠都唔可以喺埋一齊，唔好再貪戀啦，都係鏡花水月，一切皆幻象。小事。兩位恩人啊，我代表黑山村嘅村民，多謝你哋啊！多謝，好啦，好啦，誒，仲有啊，我哋嗰啲樹皮仲會唔會翻發啊嗱？係啊，你睇啲樹就知道啦。嚇？係喎，我哋黑山村好耐冇見過咁綠嘅樹啦。有時間再嚟黑山村啊！寧采臣。